頭先第一節就同大家介紹咗，尋晚話醫好咗我多年嘅慢性咽喉炎嘅一種涼茶，就介紹咗嘅材料，依家就煲咗出嚟啦，俾大家睇一下煲出嚟嘅樣究竟係點樣嘅呢款涼茶。不過事先都係要作個聲明，大家睇一下介紹嘅涼茶煲出嚟係點樣嘅效果，就係咁嘅顏色啦，好好飲，非常之好飲。因為呢個季節嘅天氣實在太過悶熱，實在太過潮濕啦，導致有啲周身都攰賴賴啦，同埋濕重嘅天氣，個人就比較冇乜力氣，冇乜精神啊！嗱，我哋就可以呢個天氣最適合煲嘅湯水就係呢啲啦，呢啲茯苓粒啦，呢啲就叫做五指毛桃啦，或者可以去街市買一啲新鮮嘅土茯苓一齊煲啦。呢個土茯苓、五指毛桃加埋呢個雲苓粒啊，呢個雲苓粒，亦都雲苓粒有兩種噶嚇，亦都可以叫做佢係茯苓，有卷裝嘅茯苓同埋呢啲一粒粒狀嘅雲苓。都係叫做茯苓嘅一種啊，因為茯苓分為好幾個種類，土茯苓又係叫做茯苓嘅一種，呢啲雲苓粒又係叫做茯苓嘅一種，即係茯苓係佢嘅統稱。呢個五指毛桃同埋呢個煲新鮮嘅土茯苓呢，味道就會比較甜一啲，好飲啲。如果你買一啲乾嘅土茯苓呢，煲出嚟呢就口感味道就冇新鮮嘅咁好飲，同埋可以加上一啲牛大力啊，牛大力又係舒筋活絡、去濕解毒。即係呢啲咁潮濕嘅天氣呢，煲下呢啲湯水就比較適合啦。呢啲咁嘅北芪片啦，我又攞啲樣板嚟俾各位尊貴嘅網友睇睇，乜嘢係北芪，乜嘢係黃芪，有啲顧客係搞唔清楚㗎。呢啲呢就係北芪，呢啲就係黃芪，大家睇唔睇得出有乜嘢分別呢？呢個就係叫做黃芪片啊，呢個就係袁大切嘅北芪片。呢啲168克，即係香港嘅重量1斤1包。咁呢。面前嘅兩樣湯料呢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嘢，只不過係叫法唔同啊！呢啲呢，就係用啲比較大支嘅北芪切出嚟嘅，呢啲黃芪片叫法黃芪片呢，就係比較用一啲細支少少嘅切出嚟。咁呢，其實就係同一樣嘢，只不過係北芪分為兩種，呢個小黃芪呢，都係叫做北芪，呢個原支大切出嚟嘅呢，都係叫做北芪。北芪有兩種，一種叫做黑芪，同埋一種叫做黃芪，即係好似提子一樣嚇，有黑提子、青提子、紅提子。北芪就分為兩種，一種就叫做黑芪，一種呢即係面前呢種呢就係叫做黃芪啦，即係有兩種顏色啊，一個黑一個黃啊，大家記住呢一點就得啦。呢啲小黃芪片呢就方便呢就焗下水飲啦，平時出得汗多啊，身體氣力好似唔係好夠氣力，就可以不妨用啲黃芪片，方便人哋焗下水飲。呢啲咁大片嘅北芪呢，通常就煲湯就用到呢一啲啦，呢一啲嘅效力就比較會猛一啲啊，因為佢係大支切出嚟嘅，呢啲就叫做袁大切嘅北芪，亦都係可以叫做黃芪嚇。黑芪係另外一隻啊，我哋鋪頭暫時就冇黑芪呢個品種，只係黃芪，呢啲又係黃芪，呢啲都係叫做黃芪。好啦，介紹完呢個北芪黃芪啦，黨參北芪、黨參北芪，經常都會叫到啦，好似兩公婆一樣嘅。北芪就配黨參啦，沙參就配玉竹啦，雲苓就配白術啦，大家不妨下呢啲小知識啊。通常呢啲煲湯或者煲涼茶、煲茶飲啊，通常都唔係話單靠一樣嘢，嗰個效果就出晒嚟噶。通常有一啲配搭，例如好似去麥當勞食薯條一樣，食薯條一定要用到茄汁嘅原理係一樣啊。嗱，以下為大家介紹黨參，黨參就配北芪噶啦。黨參有好多品種噶嚇，黨參最靚嘅產地係邊度呢？就係甘肅啦，即係呢啲啊，綠色箱一盒盒嘅，就係注明我哋嘅特產係非常之咁地道噶嚇。黨參任會有唔同嘅地方出產啦，最靚嘅產地呢，就係甘肅嘅黨參啦，係啦，嗱呢啲就係叫做文黨，人如其名啦，有文嘅就叫做文黨，但係文黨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地，有四川啊、河南啊、雲南啊嘅文黨，但係最靚嘅都係我哋面前貨架上邊嘅甘肅黨參啊。甘肅出產嘅黨參係最靚嘅，就比較甜啲，比較地道一啲，同埋煲出嚟嘅味道效果係比其他地方嘅出產嘅黨參要好一啲啊！嗱，呢啲就係文黨啊，文黨呢隻又唔係文黨啦，呢隻就係甘肅產嘅黃黨。黃黨嘅味道呢就比較清甜一啲，大家揀黨參嘅時候，你要問下佢，想買到靚嘅黨參呢，當然呢個黃黨亦係出產，有好多地方都有出產㗎嚇。我哋呢個就係出自於最正宗嘅甘肅黃黨。甘肅嘅黨參呢，煲出嚟呢就溏心嘅，無論係文黨或者黃黨，煲出嚟嘅味道呢就好甜噶嚇，基本上係煲出嚟可以食埋佢都得噶，因為佢煲出嚟嘅味道呢係溏心噶。如果係真正甘肅出產嘅黨參，除咗甘肅以外，其他地方出產嘅黨參呢，味道就比起甘肅嘅黨參會稍為冇咁清甜嚇。